點解你哋屋企成日都煮啲鹹魚茄子煲唔靚咧咁？你冇落呢一樣嘢，梗係唔靚啦，係咪先？喺屋企啊整茄子煲，點樣燒油，仲要整得好食啊？咁你真係要跟我學下啦，師傅。嗱，想食到靚嘅茄子煲咧吓，你周街餐牌都有噶啦，鹹魚雞粒、茄子煲。首先咧用到雞肉、雞胸肉就得啦，雞髀肉又得，冇所謂嘅。但係雞胸肉咧就冇咩筋，如果雞髀肉咧就有多少筋嘅，你切成丁。嗱，因為咧雞肉咧熟咗之後佢收縮嘅，咁你啊大粒都唔怕嘅。搭配最靚仔嘅鹹魚用咩魚咧？最靚嘅就馬交嘅梅香鹹魚，揀啲腍身少少，聞落香嘅。一個煲屋企人食咧，你係適量就得啦，太鹹咧你頂唔住嘅。大概係10粒花生肉到就夠噶啦，一隻手指以下嘅闊度啦。咁啊切成丁狀嗱，喺度去咗粒骨佢，搣得起嘅呢嚿骨，唔好呢嚿骨，因為咧有嚿中骨喺度咧，你食嘅時候咧就唔靚仔啦。起咗佢之後咧，再一開二，你大概係細個花生肉，唔使太多噶，太多咧你鹹過頭，咁咧就變咗嘥咗佢啦。有啲朋友穩陣啊，煮俾啲細路仔食咧，你就可以將嚿梅香鹹魚蒸熟佢，攞個匙羹刮晒啲肉出嚟再煮，咁就絕對冇骨啦。茄子煲就不離啊，要用茄子啦吓，茄子咧有青茄啊，有綠茄啊，我哋一般咧買嘅就紫茄，紫色嘅茄咧最適宜我哋廣東人食嘅，因為佢皮咧唔會好硬，顏色又靚。嗱，啲茄子啊，梅花間竹咁樣刨皮啊就可以噶啦。你想佢粗條啲就粗條啲，切粗啲；想佢幼啲咧，你就改幼啲就得噶啦。嗱，你粗啲咧，你係1開4或者1開6就得啦。按你計啦，係嘛？再1開3咁咪得咯，你咪夠粗咯。覺得太粗咪戒多下得咯。喺度馬兜路先，因為要醃製啊。你想去到佢個苦澀味咧，嗱，首先第一個，千祈唔好再落鹽，鹹魚係鹹嘅，你再用啲鹽去揦嗰啲茄子，咁啊鹹上加鹹啦，仲鹹濕過我啦。落糖一樣係起醃製作用嘅。嗱，大概呢啲味斤啊，4匙羹5匙羹就得啦，唔怕噶，砂糖好平嘅咋。啊，你唔用手咪好細啊，覺得啦。你放埋佢一邊10零20分鐘，佢就會軟噶啦。但係你話點解餐廳整得咁靚咧，咁好食咧？有啲朋友喺屋企煮極都話爭啲嘅咧，其實就爭一步嘅啫。嗱，味精啊、雞精啊，你哋常用啊，見得多啦，食咗落去啊，你一定會口渴嘅。但係啊，今日用到呢種啊，大地魚粉嚟嘅。以前咧，富貴人家所謂省高嘅人啊，先至叫做食得起嘅啫。通常啊，啲大廚啊，用呢啲大地魚啊，烘乾之後啊，舂碎佢，再用嚟啊煮餸啦、熬湯啦。嘿，啲有錢人家真係識食啦。嗱，真係啊，要用到啊魚嚟磨成粉啊，先夠鮮嘅。嗱，而家方面啦，已經磨好咗啦。嗱，你可以直接啊攞嚟煮餸、熬湯，甚至你煮個即食麵啊，擺啲落去，一樣鮮上加鮮嘅。嗱，平時啊，你哋懶得喺屋企煮餸嘅，你啊備翻1兩罐喺屋企，求其啊，你可以煮啲紫菜湯，整緊落去當雞精用就得啦。嗱，你醃過佢之後咧，你撳一撳揸佢就得啦，揸到個魚就得噶啦，揸到啲茄子啊個水啊，啲水唔要過清水，揸魚佢，有得揸咁揸翻啲水出嚟，咁咪魚晒咯。煮個茄子煲使咩拉油咧？又話要上粉，又話要食，即係我內話熱就得啦。如果你哋屋企有肥豬肉粒啊，有豬油啊就更好，你可以落豬油嘅。但係最搭配嘅就係雞肉啊。首先咧爆一爆啲雞丁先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個蒜蓉粒粗啲都唔怕嘅，要嚟送飯噶。同樣呢個時候爆一爆佢。嗱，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將個梅香鹹魚落去拉油佢啊，喺呢度拉，唔係喺個大鑊度拉啊。撈嘅麥茄子擺落，細力就得啦，唔使咁大力噶，中慢火得啦，唔使太大火啊，唔係你哋喺屋企做唔切噶，唔同餐廳酒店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些少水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索唔到汁嘅，佢索好多水嘅，喺瓜就放心啊。滾水唔好落凍水啊，要習慣凍水煮嘢咧，漚過出嚟就唔好食嘅，因為你要等佢滾啊嘛，係嘛？分分鐘要加2次水嘅，你放心啊。如果你一次落晒水咧，佢就等於滾湯啊，就唔過癮啦，啊唔靚仔啦，唔好食啦。第一次等佢滾到佢索晒油汁，啲鹹魚啊同雞肉未入晒落先吓，唔使急嘅。如果你識西鑊咪西佢咯，嗱咁西佢咪得咯，即係等佢離鑊，唔使黐住隻鑊咁解嘅啫。你話覺得個茄子啊已經入晒心啦，熟透啦，入味啦，你就可以做下工序啦。開大火等佢收汁，再加些少水佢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冇口感噶，一定要加夠水。好啦，嗱，重點喺呢度啊，咪一陣間又話我屎忽鬼啊，又要俾啲廚師屌到啊，真係開花開門都爛啊！咁嘅嘢都講埋俾人聽，點解你哋屋企成日都煮啲鹹魚茄子煲唔靚咧咁？你冇落呢一樣嘢，梗係唔靚啦，係咪先？幾廿年啲廚師啊教我嘅就話俾你聽，加啲咩落啊？大地魚粉1小匙羹，使咩落味精，使咩落雞精啊 ？OK 啦，冇講俾人聽啦，咪一陣間人哋又撩我啊！跟住喺個時候咧，鹹魚係鹹嘅，你要調翻啲糖落，糖你唔好再落砂糖啦，天糖或者糖粉調翻呢個味佢。如果唔係真係你鹹到阿叔都唔認得，唔係阿媽唔認得。一般咧好多朋友咧認為佢咁齋色咧唔靚仔，你咪加啲老抽咯，落些少就好啦嚇，唔好落咁多啊。奶色嘅，如果太黑又唔過癮啦。辣椒嘅可以落小米辣，唔中意食辣椒咧，求其落啲彩椒落去襯下色，跟住咧打翻個迷魂芡，濕山粉芡呢個叫做啊，去到佢認為話膠啊起黏數啦，搞掂啦。唉，最穩陣嘅試試味先，全港都當成時間啱啱好啊，有老豆有老母啊，吹鑊啦，正咁樣上煲咧，佢唔會走熱啊嘛，咁幾粒葱花落去添。別具風格，怪唔得你哋喺出邊煮唔好食。嗱咁樣啊，煮出嚟嘅茄子煲咧，唔使用油去炸嘅，一樣啊，咪又係又香又滑，啜落個嘴啊，好似打茄女咁啊！唉，嗰啲鹹魚啊，仲要加埋啲大地魚粉落去啊，嗰啲味啊，真係一級享受啊！最主要啊，你哋喺屋企啊，嗰啲小白啊，唉，又簡單又易做，算啦。